感謝你哋收聽靈修 DT 4.0，一個每日同你一齊成長嘅頻道。我係你哋嘅靈修主播老詹，唔好唔記得訂閱我哋嘅 Podcast 或者 YouTube Channel。你哋嘅支持係我哋製作呢個節目嘅最大動力。弟兄姊妹，歡迎嚟到靈修 DT 4.0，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老詹啊。今日咧，同大家一齊睇民數記嘅第20章第1至第13節。嗰度講到正月嘅時候咧，以色列全會眾到揾呢個曠野，就住喺個加底斯同埋米利暗死喺嗰度嘅地方，就葬在那裏啦。會眾咧，因為有件事情發生喎，佢哋冇水飲，就聚集攻擊摩西同亞倫啦。百姓向摩西爭鬧說：我哋嘅弟兄已經曾死喺耶和華面前，我恨不得與佢哋一齊同死啊！你哋點解將耶和華嘅會眾領咗喺個曠野，令到我哋同埋畜生都死喺嗰度呢？你哋點解又逼我哋出埃及，領我哋去呢個嘅壞嘅地方？呢個地方又唔好種嘢，又冇無花果樹、葡萄樹、石榴樹，又冇水飲。摩西亞倫離開咗會眾之後咧，就到呢個嘅會幕嘅門口，俯伏喺地上面啦。耶和華嘅榮光就向佢顯現啦。耶和華曉諭摩西說：你攞着杖去，和你嘅哥哥亞倫招聚咧會眾，喺佢哋面前吩咐磐石發出水來，水就從磐石流出來，給會眾同埋佢哋嘅畜生啦，佢哋可以飲。於是摩西照住耶和華吩咐嘅，從耶和華面前取了杖去。摩西亞倫就招聚會眾到呢個磐石面前。摩西說：你們呢班背叛嘅人，聽我講啊！你為你哋所使水從這磐石中流出嚟咩？於是摩西咧就舉手用杖擊打磐石兩下，就有許多水流出嚟。會眾同埋佢哋嘅牲畜咧都能夠喝了。耶和華對摩西亞倫說：因為你哋唔信我，不在以色列人面前尊我為聖，所以你哋必不得領這會眾進我所賜給他們嘅地去。這水名叫做米利巴水，是以色列人向耶和華爭鬧啊！耶和華就在他面前顯為聖。米利巴就是爭鬧嘅意思。當我哋睇嘅經文嘅時候，我哋見到以色列人一次再一次咁樣咧向摩西去投訴，點解佢哋要領去一個嘅曠野嘅地方？因為同樣面對一個嘅真實嘅環境，佢哋種又種唔到，亦都冇任何嘅樹木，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哋冇水飲，而令到佢哋咧感到咧既口渴之餘咧，唔知咧點解要停留喺呢個曠野裏面一直咁樣去兜圈。而喺個過程裏面，佢向摩西投訴，而摩西亦都同樣咧喺其中咧去尋求耶和華嘅指示，點樣去處理咧佢而家佢面對緊嘅事情。大家當睇嘅經文嘅時候，其實應該知道摩西唔係第一次由以色列人咧投訴佢哋冇水飲噶啦。呢個咧係佢再一次咧喺個曠野裏邊咧，以色列人開始投訴，而同樣摩西咧同樣就聽耶和華嘅話，亦都咧係叫佢咧攞支杖，亦都同樣係吩咐呢個磐石出水。今次有啲嘅唔同嘅原因係摩西開始都有聽耶和華嘅話嘅，但後尾咧佢好似咧唔記得咗啲嘢咁樣，或者佢用咗自己嘅方法去處理件事情。摩西同亞倫招聚咗嗰啲人嘅面前時候咧，你聽到摩西就話啦：你啲依班叛逆嘅人，聽我講啊！我為你哋令到呢個水嘅磐石入邊流出嚟麼？摩西就舉手，佢用杖擊打磐石兩下，就有許多水出嚟啦。會眾咧嘅畜生咧都能夠可以咧如果啲牲畜咧都可以咧一齊咧飲水啦。但係你見到12節嗰度講到就係耶和華見到呢件事嘅時候，竟然咧係對亞倫同埋摩西咧作出一個好嚴厲嘅一個嘅教導。佢話：你哋唔信我，亦都同樣咧喺以色列人嘅眼前咧冇尊我為聖啊！所以佢嘅結果就係佢哋兩個都唔能夠令呢啲會眾咧進入咧佢應許嘅地方。當我哋睇經文，你會見到摩西其實做嘅嘢都好可能我哋咧我哋咧所經歷咧嘅一啲嘅嘢。你知道喺有時咧神咧吩咐我哋做一啲嘅事情，我哋好可能咧都係咧按照自己嘅心意啦去做呢件事。不過有樣嘢我哋忘卻咗嘅，就係咧有時咧我哋會加插咗我哋嘅心意裏邊，特別係遇到一啲麻煩嘅事情，特別咧能夠咧見到咧摩西咧其實遇見呢啲嘅
叛逆嘅以色列民去怪責佢哋啊，佢心情咧其實都好似極之唔好。因此，當神叫佢吩咐磐石去出水嘅時候，而佢用嘅方法就係用杖擊打呢個磐石，令到水出嚟，而導致又話對摩西同亞倫亦都同樣就係奪走咗咧，佢哋咧能夠咧進入呢個應許地嘅地方。當睇嘅經文嘅時候，會再一次咁樣去反省我哋嘅人生裏面，其實投訴一定有嘅。我哋要見到，我哋都會遇見生命好多人嘅投訴。有時咧，有啲嘅問題咧，我哋都無法解決，我哋求問神，神亦都同樣喺當中俾感動我哋咧去解決呢啲嘅事情嘅一啲嘅方法。重點係在於唔係究竟用邊啲嘅方法，重點係在於我哋是否聽從神嘅方法，而去按照神嘅心意去做。假如唔係嘅話，就好似經文所講，摩西同亞倫咁樣，佢冇聽耶和華嘅話，佢只係用自己嘅方法。同樣，其實當佢見到呢班投訴嘅以色列人嘅時候，其實佢亦都同樣用同樣嘅方式去咧投訴咧呢班嘅人，而咧用一個爭鬧嘅方式去咧同佢哋咧去辨別咧究竟係佢啱定係邊個錯。弟兄姊妹，我哋能夠見到一樣嘢就係，當我哋嘅人生裏邊可能都會有同人爭拗嘅時候嘅，我哋咧都會咧害怕一件事咧，就係咧嗰啲嘅人咧嚟向我哋投訴，我哋唔知點可以做。不過神今日教導我哋一件好重要嘅事，當我哋禱告嘅時候，面對呢啲嘅事情，千祈唔好帶住情緒，千祈唔好帶住自己嘅諗法去咧，以為咧神咧係今日咧企喺我邊啦，所以咧我用我嘅方法咧去處置嗰啲咧曾經咧傷害過我哋嘅人，曾經咧對我哋唔好嘅人。但係今日咧，我哋咧單單咁按住神咧俾我哋嘅方式，去按住主嘅心意咧，去幫助去咧完成神嘅心意，而咁樣嘅話咧，就唔會導致咧我哋咧失去咗咧神咧所應許俾我哋嘅祝福。而摩西冇聽上帝嘅話，可能係一件好微小嘅事，但係對神嚟講，我哋每一個步驟、每一步，其實佢都放喺佢嘅眼簾嘅底下，讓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去信服佢。今日神每一步點樣去行，讓我哋咧唔好加插自己我哋嘅怒氣啦，加插我哋自己嘅心意啦。亦都同樣俾我哋知道神今日俾權柄俾我哋，好似昔日咧俾摩西同亞倫，佢期望佢哋都係完全咁樣信服，完全咁聽佢講嘅説話，去按住佢心意去做，因此成就到神喺當中佢生命嘅美意。而今日神亦都同樣喺你身上做同樣嘅事，佢感動你，佢俾指引你，亦都同樣帶領你嘅時候，讓我哋每一個按住佢嘅心意去做，唔好走捷徑，唔好用咗自己嘅心意，亦都唔好動搖，讓我哋咧一步一步咁樣跟隨上帝，讓我哋一同禱告。慈悲天父，多謝你今日主啊，你對我哋嘅教導，亦都俾我哋知道神啊，你喺當中嘅帶領我哋。透過經文，我哋知道前人所經歷嘅，亦都見到神啊，你所講我哋嘅不信，其實有時就係我哋按住自己嘅心意咧，去咧成就咧神你嘅事。但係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願意每一步都信服喺你嘅當中。或許一小步，讓我哋咧見唔到神啊，你喺當中嘅工作，亦都讓人咧見唔到咧，我哋係尊你為聖嘅。所以主啊，求你幫助我哋。幫助我哋去完全去順服你，按住主你嘅心意去成就一切嘅事，成就一切咧。主啊，你喺我哋裏面嘅一切嘅吩咐，主啊，多謝你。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名字祈求，阿門。